大家好啊，又係我林耀江師傅啦，又到新一期易經金融嘅節目。上一期咧同我哋預測咧基本上都係差唔多，主要就係因為星期五嗰日咧跌嘅深度比較高咗，但係變成咧收市嘅時候其實又高過嗰個位置嘅。咁整體嘅變化咧其實都係反反复复嘅。大家依家呢段時間投資嘅時候最緊要小心啲，知道邊啲位置可以買，千祈唔好過分啊。好。今期咧已經係第130集啦，由3月嘅30號至到4月嘅3號嘅。咁我風水外局方面咧，我哋係講到第59集嘅。喺人生本意嘅時候咧，我哋嗰個久別時咧，就有時好多嘢咧，世界不斷咁變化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做好多嘅唔同嘅動作咧，都其實仲要更加要專注喺自己行嗰條路上面。因為只有專注喺自己嘅位置度咧，你先能夠同人哋咧個競爭力先提高啊，同埋附加咗會一路增加佢哋知識嘅水平之後咧，先達到一定嘅定位，咁先可以同個市場咧做一個競爭性。有時市場越係亂嘅時候，就越係要專注喺自己嘅部分度，點樣去提升自己嘅能力，呢個係最重要嘅位置嚟嘅。好啊，易經今年嘅主題就係因為有呢個五行唔同變化啦、八卦嘅理論啦，同埋唔同嘅生克嘅原理之後咧，創造咗一啲64卦唔同嘅組合。咁呢組合之後咧，我哋可以配合喺啲人生啊嘅路上面啦、策劃啦、管理啦，以至一啲投資啦，以至一啲有時要嘅定位咧，都可以用易經呢個形式咧，去點樣去測度出嚟啦。咁另外一樣啦，學完因為學咗唔同嘅知識之後咧，配合翻佢自己原實嘅學嘅水平啦，咁佢就會得到另外啲啟示啊。咁點樣去增加自己嘅財富，就要靠自己嘅努力啦。咁做好咗之後，即係最緊要做多啲善事，增加個福慧啊！好，呢期第59集咧，我哋講咧就係一啲咧關於一啲咧大海方面嘅問題，因為有時啲大廈咧好近呢啲海邊啊，咁好多時咧其實海邊咧有好多嘅氣象咧，都會令到嗰個問題咧大咗啊，佢就好容易咧個磁場咧會轉動得比較快咧，同埋一種流失嘅現象。如果前面咧有冇啲嘢去關閘住個大海的話，個大海就形成一個咧好似好大嘅水庫，即係流上咗出嚟之後咧翻唔到轉頭，亦令到咧家運方面咧容易有破財咧，或者官非不斷嘅。咁有時仲會因為嗰個位置啱啱係當年嗰啲五黃啊、二黑啊，或者病氣啦，或者一啲唔好嘅位置嘅時候咧，個殺氣嘅效果會增強咗嘅。咁有時我哋會揾一啲麒麟啦，或者貔貅啦，甚或咧我哋揾啲植物咧去種植喺度咧，減少個流失，等佢有植物咧因為吸聚嘅功能喺度嘅。咁至於其他方面嘅要改善嘅時候，就要可能要睇每一個唔同嘅居住嘅單位嘅時候咧，去作為一個適量嘅風水嘅配置啦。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好，上一期我哋講個移聚力嘅移嘅時候咧，咁都講咗咧，一路當你提升咗之後啦，咁就學咗好多嘢啦，或者都開始慢慢改善一啲唔好嘅習慣啦，將自己個價值咧一路提升咯。提升咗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一個更加重要就係一個規劃書啦。規劃咧，究竟我哋要達到邊個位置咧？點樣去做法啦？同中嘅時間咧，我哋仲要做一樣咧，就係增加我哋嗰啲合夥人咧，點樣去增加個合夥嘅力量出嚟，令到製造一個團隊啦。當呢個團隊點樣去執行一啲嘢嘅時候咧，點樣去做好自己嘅位置，或者做呢樣嘢嘅時候咧，究竟有幾多回報咧？點樣去將自己嗰個目標一路一路咁實現出嚟啊？咁點樣去推動嗰個客環境咧？咁樣點樣去做一個行動性？呢個就係咧令到個移聚咧得以提升，變成一個財富嘅效果啦。好，繼續睇落啦。呢個就啱啱完咗呢個星期嗰個變化嘅。當時咧，我哋係25,227點嘅。其實星期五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位已經跌穿咗好多嘅幾百點噶啦。咁但係咧，我哋當時都睇翻呢個變化咧，佢嘅卦象咧就係地雷復卦同埋地澤臨卦。復卦咧就係反反复复啊，上上落落啦。臨卦咧就有種咧趨向於穩定咗啦，即係變成咧可能係平啊或者小升嘅佈局嘅。咁你睇下佢個圖像會點樣做出嚟啊？圖像咧，呢個咧就係啱啱完咗呢星期，喺星期一嘅時候咧就跌得最深嘅時候就係跌到咧24,205點㗎，但係最終收市嘅時候又升翻到咧24,900幾點，咁整體嚟講咧接近有1000點嘅上落喺度啊。咁喺呢啲時間咧，其實我哋成日都講一樣啦，風險係數咧越嚟越高啦，大家要買賣嘅時候咧，最緊要知道究竟喺邊啲位置，千祈唔好過分去投資，否則咧有時咧我哋驚咧就到你想回吐嘅時候或者想出貨嘅時候就會好難。同埋呢段時間咧，最緊要買啲有實力嘅股份為主先啦。好，繼續睇埋個美國市啊。美國市咧就係一路咁向下咧，呢幾日都係咁，整體咧就係好多裂口咧一路向低嘅位置發展嘅。咁喺呢種情形咧，就會有一種唔同嘅選擇出嚟啦。
而呢種情形之下咧，我哋要買賣嘅時候咧，就要更加小心，究竟喺邊啲位置先出現個風險係數啦。咁當然啦，佢個止蝕位咧就越定越低嘅，大家都要留心啲，好容易又達到呢個標嘅時候，所以買賣嘅時候咧，依家美國嘅市場咧就更加風險度更高啊，大家特別要小心啲。好，我哋睇埋跟住嘅變化。如果有興趣的話咧，我哋3月份之後咧就會有啲風水佈局啊、紫微斗數啊、易經嘅基礎啦，或者啲測字唔同嘅活動咧都會出現。咁有興趣可以打返嚟報下名先，咁佢到時安排咗咧，我哋通知翻你哋啦。好，呢個咧就啱啱完咗呢個星期嗰個狀況啦。咁嘅起點咧就係24,951點啊。咁星期一嚟講咧就係一個澤風大過配呢個天風後卦。咁澤風大過咧就係一種震動啦、危機好深嘅現象啦。後卦咧就一路飄忽啦，風吹啊、喐動都比較緊要。但係天卦有種向上升嘅趨勢喺度，可能都拉勻之後咧，可能變成一跌或者平嘅佈局啦。到星期二啦，就係啲山雷移卦呢個山對剝卦啦。移卦咧就有種退隱啦、震動之後咧點樣去收藏自己啦。剝卦咧就係一種咧係跌落啦、陷阱啊、崩裂嘅現象，所以跌嘅機會率比較大啲。咁到星期三咧就係一個我哋嘅4月1號開始啦，咁樣就係一個坤為地卦配地山天卦，呢個組合咧都係有種沉實向下跌嘅機會率比較大啲嘅。到星期五啦，就係一個山風蠱卦配呢個巽為風卦，呢種咧係一種咧睇唔到前景同埋好飄忽啦。因為跟住星期五打後之後咧，其實有連續有成4、5日嘅假期喺度噶，大家買賣嘅時候更加要小心啲。呢一日咧可能究竟係向上升或者向下跌咧，都好難去定到位，大家買嘅時候小心啲啊！我哋睇埋全個星期嘅報復啊！全個星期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山雷移卦配呢個山地剝卦，呢種咧都係頭先講噶啦，移卦咧就代表即係有危機，我哋盡量穩定啲手勢咧。但係剝卦咧就有種崩裂下跌嘅現象，配合埋前面嗰幾隻卦的話咧，可能呢個星期咧最終可能跌或者平嘅報告。買賣嘅時候自己小心啲嚇。有興趣可以過嚟報讀一啲課堂啦，或者成投資咧涉及風險啊，最緊要大家知道究竟喺邊個位置上面投入，千祈唔好過分。祝大家好運，我哋下期再見啦。